继续讲到咧，就系、是、啊，首先我哋建立圣灵嘅恩膏，同埋建立对圣灵嘅敏感啊。点样啊？建立圣灵嘅恩膏咧，就系、是、真系时时刻刻，由早到晚都成日赞美神，同埋咧揾咗弟兄姊妹一齐去祈祷，多去投入祈祷啊，敏感圣灵嘅临在。祈祷嘅时候，每一次都进入更强烈嘅神嘅同在，咁样咧就会更加。有神的强烈的同在和祝福了。那这个是我们可以敏感到的，可以敏感到，即是留意到我们为人祈祷的时候，我们同人祈祷的时候，那个情况是怎么样，我们留意到圣灵的强烈的临在。那也可以呢、练习呢就不按手祈祷，而感受圣灵在两个人中间的能力，然后呢按手祈祷，然后呢就敏感圣灵临在的能力。咁亦都可以操练为不同嘅人祈祷咧，系会发觉唔同嘅，即系各个人唔同嘅。咁亦都当然好紧要咧，就系、是、我之前讲到点样被圣灵充满，全面性嘅，全面性嘅主理生命，建立同神嘅关系，深信神嘅大恩大爱，神掌管一切，乜嘢都唔使惧怕，全心全意行神嘅路，同埋咧系委身去传扬福音，委身去行做神所吩咐嘅咧。咁神就喜悦啦，神就祝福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建立圣灵嘅恩膏。咁另外一样咧就系胆量啦，唔计较嗰个人有冇经历，唔计较佢信唔信耶稣，即系嗱，我哋希望佢信耶稣啦。不过如果佢唔信，我哋就唔好介意，或者祈祷佢冇经历，我哋亦都唔好介意。咁亦都唔介意去问嗱，点解去问呢？因为问咧就系、是、会知道佢嘅经历，然后咧就当佢有经历嘅时候，我哋就可以回应佢，就讲俾佢听，圣经有讲到呢啲，我哋可以经历圣灵嘅嗱。之前我哋曾经有有一节咧系讲到经历圣灵各样嘅工作咧，就我可以传翻嗰个 slide 俾大家睇咧。就睇到咧，即系圣灵嘅工作系我哋可以经历到嘅，我哋可以留意到，譬如话平安啊，圣经有咩经文讲啊，轻省啊，得到安息啊，神嘅爱浇灌啊，神嘅能力啊，神嘅医治心灵或者系医治身体，咁我哋都有呢啲经文咧。当人话佢。有经历的时候，我们就告诉他，圣经有这样说，他医好伤心的人，当你觉得好像他里面的忧伤得医治，即是神在你身上工作了。那我们就问他了，即譬如他说我觉得有些感动啊忧伤啊，那我们就可以说呢，神的爱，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你身上，神呢临在你身上去祝福你。咁咧就你想唔想耶稣以后帮助你，能够祝福你整个生命啊？咁佢想嘅时候，我哋就可以带佢信耶稣啦，带佢悔改信耶稣。咁我哋要需要问先得噶嘛？即系我哋唔问咧，我哋唔知道佢有冇咩经历啊。所以我哋系会问嘅。但系好多人嚟讲咧就好惊啊，惊乜嘢咧？惊咧问咗嘅时候佢话冇啊，就觉得好丑怪啊。就觉得咧，好似唔得啦，自己唔得啦咁。咁呢一点咧，系我哋需要克服嘅，放手啊！即系我哋放手，唔系我嘅工作，系神嘅工作。就算嗰人冇经历，唔紧要嘅，唔死得嘅。我做神嘅工作，神喜悦就得噶啦。我唔使计较，我哋唔需要计较人哋有冇经历噶。我哋就系咧，深信神一定喜悦我哋所做嘅。我哋就系投入去为人祈祷，唔计较佢有冇经历，就唔计较去问啦。有好多人就佢唔敢问人啦，所以佢咧就会为人祈祷咧，佢又唔知人哋经历乜嘢，咁有时好似睇上嚟好似冇乜经历咁。因为事实上咧系经历圣灵咧，有啲人系唔系咁强烈嘅，有啲就会好强烈、好清晰，有啲唔系咁强烈嘅。咁佢唔系咁强烈嘅时候咧，佢咧就会。即系唔问咧，根本就唔知道佢有咩经历，就唔能够去使用呢样嘢呢个问题咧去帮助佢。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咧都会咧系放胆啊，
我哋嘅侍奉唔系为咗我哋自己嘅，我哋嘅侍奉咧系为别人嘅。我哋嘅侍奉咧系俾神去使用嘅。我哋唔计较人有冇经历，我哋只系做我哋应做嘅事。咁而佢冇经历嘅时候咧，我哋就会话啊唔紧要，你真心祈祷咧，神已经听你祈祷，神会回应你嘅。即系都话俾佢听，唔紧要嘅，你放心啦。咁咧，去让佢觉得轻松舒服，让佢唔好觉得啊，佢冇经历真系好惨啦，唔使咁谂嘅，系可以咧放心放手，相信咧系冇问题嘅，系唔紧要嘅。咁啊，即系我哋又轻松，人哋又轻松。咁亦都可以教佢点样更多亲近神啦，即系教佢点样个心灵打开。更多经历神，佢自己祈祷都可以更多经历神。咁呢个一步步嘅，就解俾佢听啊，即系你一下子冇经历唔紧要嘅，你慢慢咧，你会经历更多啦。你个心越投入咧，你嘅经历会更加强烈嘅。咁呢个都系我哋可以即系使用呢个问题咧，去帮助佢，去啊，即系带领佢信耶稣啊。咁亦都系有智慧啊！即系总之喺个讲嘅过程嘅时候，唔好俾佢觉得压力，唔系一种压力，而系神系好爱我哋嘅。咁所以通常嚟讲，我未开始啊为人按手祈祷啊，讲到关于即系用呢个经历圣灵报道法嘅之前咧，我通常都会系让佢知道神好爱佢，神好睇重佢，神关心佢，神想祝福佢，让佢明白认识神几咁美好。然后先至去为佢祈祷啊！咁呢个咧就系即系我哋用呢个经历圣灵活法嘅时候咧，需要留意嘅一样嘢，就系放胆，亦都唔好俾人压力，让我哋轻轻松松去啊为人祈祷，去帮助人去认识耶稣啊！为人祈祷嘅时候，唔计较有冇任何嘅经历。有的，我们感谢神。那我是很明显发现呢，即是一方面是我们自己圣灵的恩膏，圣灵的同在，另一方面呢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这个为他祈祷这个人呢，他的心灵的开放、还有会场的那个属灵的气氛，即是如果会场的属灵气氛他们是很投入去寻找神，去找神呢，神的工作是加强的，这个是我即是多次发现的，是那个群体是都是很重要的。那同埋在宣教的地方，有可能呢那些人没那么介意、所以呢我发觉在宣教的地方呢是一个非常之好的操练的机会、操练为人祈祷呢，你会发觉呢是在那个情景呢，那些人经历圣灵是比平时是强很多的。好，这个时候我会转咪下。好，咁问翻大家，对于最先讲嘅，即系话放胆去问人，你啊问有冇经历啊，大家有冇乜任何嘅问题啊？即系祈咗祷之后啊，我哋会话啊，请你黑埋对眼，你喺祈祷时候有冇任何嘅经历或者感受咧？啊，同埋为人祈祷嗰时候，如果佢冇反应，我哋点样啊？即系点样回应佢咧？即系。即是说不紧要的，你总之真心祈祷神是欢喜的。咁嗱，另外呢有咁嘅情况我见过呢，有啲人呢，因为佢係去惯咗啲复兴聚会，啲人会跌低呀。咁呢佢哋为人祈祷呢就係特登去拱人嘅。係好明显嗱，呢样嘢我唔係淨係平信徒做呀，係传道牧师都有嘅，同埋恩膏服侍者都有嘅。即是有一个好出名嘅恩膏服侍者，系好出名、好出名嘅，好有能，佢真系好有能力嘅。咁但系咧，佢嚟到香港举行聚会嘅时候，因为我有一个弟兄咧，佢参加个诗班，佢话当呢个布道家为佢按手嘅时候咧，系直情系好大力推落佢个头上。但系呢个恩膏服侍者其实佢嗰个恩膏系好强嘅，佢系唔需要咁做，但系咧佢想。present 一个图画，即是表达出咧，就话我是好有恩膏嘅，好劲嘅，啲人一按手就冧噶啦。咁呢个咧变咗注目喺自己啦，呢样嘢系
非常之唔好嘅，神唔喜悦嘅，即系神唔系喜悦我哋注目喺自己，神知道我哋嘅内心，我哋系唔系注目喺自己，注目我哋就做应该做嘅事，同埋将荣耀归俾神。呢、这个人经历嘅时候，我哋就话神啊，你真系好啦，你做呢啲咁奇妙嘅工作。OK， 有冇人有问题关于经历圣灵暴露法？咁嗱，我再一次讲啊，再讲翻嗰个程序，然后我哋跟住祈祷吓。咁第一就系我哋聆听啊，呢、这个 slide 咧，大家都睇到，同埋喺个啊嗰、那个群组嗰度已经传咗噶啦。聆听同埋回应人嘅需要同埋感受，建立同佢关系。咁第二咧就喺适当嘅时候分享自己或者第二啲人类似嘅经历同埋神嘅帮助。譬如佢话佢失眠，咁我哋可以分享我哋自己失眠，然后神点帮助我哋，或者系啊别人有失眠，后来咧祈祷嘅时候点样经历到神嘅帮助。咁就问佢啦，你想唔想我为你按手祈祷？咁佢愿意嘅时候咧，我哋就啊带领佢整个心灵去爱慕神，全个心灵去爱慕神，唔系净系怎祈祷，系全心嘅爱慕神、欢喜神、感激神。然后祈祷之后咧，就同佢讲啦，请你仍然黑埋对眼，喺祈祷时候你有冇任何嘅经历或者感受咧？咁咧就然后。佢讲出嘅经历嘅时候，就讲俾佢听啦。呢啲经历系圣经所讲嘅。咁你想神祝福你咧？咁佢如果佢想嘅时候咧，咁你就话啦，啊，咁啊就解释，啊，即系问佢你想唔想耶稣以后都祝福你嘅生命？佢想嘅时候咧，我哋就同佢解释救恩啦。即系话佢愿意嘅时候啦。首先我哋问佢你想耶稣祝福你，你经历嘅你想耶稣祝福你，然后先问你想唔想耶稣以后。都祝福你，今生来生都祝福你。咁佢愿意嘅时候就解释救恩，就是神好爱我哋，神好想拯救我哋，将永生赐俾我哋。真系咧有天堂，系有好多证据嘅。好多人咧死过救翻，佢就讲佢去过天堂，有啲人去过地狱。去到天堂真系极大嘅喜乐平安，见到耶稣，见到众圣徒，啊，见到天使系好平安喜乐嘅。有啲人去地狱咧系极度嘅痛苦嘅，系好凄惨嘅，咁咧就啊，所以你会唔会关心你自己以后去边度咧？咁神好爱我哋，不过佢又系圣洁嘅，所以佢有罪嘅，佢一定要惩罚。咁所以我哋一定需要悔改，信靠耶稣做救主，神先会赦免我哋一切嘅罪，就拯救我哋嘅灵魂。咁而且我哋信耶稣一定有果子嘅，如果信耶稣冇果子，就系佢信心系死嘅。咁然后就带领佢悔改信主，跟住我哋一句句咁讲啦，亦都教佢一个简短嘅祈祷。一个简短祈祷可以系咁嘅：亲爱天父，啊，求你赦免我嘅罪，洗干净我嘅罪，救我嘅灵魂，将永生赐俾我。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嗱，可以就咁简单祈祷啊，就求主赦免，求神去拯救，啊，同埋将永生赐俾我哋。又多谢天父，赞美天父，咁一个好简单嘅祈祷，咁佢可以记得。咁亦都教佢点样亲近神，参加教会啊之类，咁啊点样去继续祈祷啊？佢所经历圣灵嘅工作，佢以后都可以经历嘅。OK， 好，有冇人有问题关于经历圣灵暴露法？有冇人试过用过？系，我想问咧，我哋呢啲普通信徒都可以做按手祈祷啊，即系系可以，不过咧，我就鼓励大家咧处理好生命先。啊，即系话，譬如我哋啲情绪咧，都时时出现嘅咧，有负面嘅情绪时出现，我哋就需要处理好。咁我哋建立同神嘅关系，处理生命，咁亦都熟悉圣经啊，熟悉圣经，圣经所讲到关于圣灵啊各样嘅工作，圣经各样嘅教导，我哋都熟悉。咁唔系要到完美啊，即系唔使到完美，我哋都可以咧喺啊。啊、信靠耶稣的能力而为人按手祈祷是可以、啊、放心去做。不过如果、啊、日日都有情绪问题，那就不要按手住了。或者有邪灵的攻击的，成日都有邪灵搅扰的，就不要为人祈祷住了。就即是说有些人偶然即是很耐中有时会有情绪的问题，然后他就求主赦免，又赞美神，他又起落返的，那他就可以放心去做。但如果时时都会有情绪问题呢，咁就处理好先，然后呢去为人祈祷。咁亦都建立我哋嘅自我形象，或者话我哋系宝贵，我哋重要嘅。我亦都建立同人嘅关系，
建立关心人同人沟通，建立处理事情嘅能力，让我哋整体个人咧系有信心啊！即系有啲人咧，佢成日都好自卑啊，好担心啊，好胆怯啊，咁嘅时候咧，又啊，即系求主帮助佢，放低呢啲自我嘅啊，即系自卑啊呢啲嘅感觉。咁唔系话佢冇晒先可以为人祈祷，而系咧佢真系深信神喜悦我嘅，我亲近神，神喜悦我，神会用我嘅，神会加力俾我嘅，就唔系要等到完美，但系咧就唔好系一个成日都自卑啊，好唔开心嘅状况。咁嘅时候咧，咁为人祈祷就唔系咁好啦，即系有可能佢嘅问题可以传递俾别人。邪灵可以传递，咁到底问题可以唔可以传递呢？呢样嘢我哋唔系好肯定，不过即系有可能可以传递，咁所以我哋都系要人处理生命，同埋如果佢生命有问题咧，被祈祷嘅人第一会对佢唔信任啦，第二咧就会即系有唔好嘅经历嘅时候，又会埋怨啦，会觉得你唔应该为我按手啦，同埋咧就嗰个人嘅生命啊。譬如有个人佢讲嘢啊，同人相处啊，都系好多问题嘅。咁佢同人按手嘅时候，人哋会觉得你自己啲问题都搞唔掂，咁点样为我祈祷呢？咁所以我就会话去处理生命，基本上已经处理好嘅，就可以放心去做。咁亦都求主保守啦，即系让我哋唔好俾啲负面嘅思想情绪影响啦。OK， 好，有冇回答到你啊？有啊，有啊，唔该晒。OK， 好。仲有冇人有问题想问啊？叶牧师，我想请问你一个问题啊。嗯哼。咁咧，刚刚我听你话咧，先问一下人哋想唔想得到呢一份礼物嘅时候咧，咁如果佢话想，都想耶稣继续祝福我，佢答想啦。咁假设我哋个对象咧，佢回应就话我唔想。咁我哋会问你想唔想有天堂呢份礼物啦？佢话我根本就唔介意去唔去到天堂。即如果对方是这样回应的时候呢，那我们应该又作出什么的反应给他呢，会较为好一点。 OK， 好。其实呢是讲到人不肯信耶稣呢，是有多方面的方法可以带领他信耶稣的，是有不同的方法的。那呢就譬如可以用圣经的一些比喻啦，圣经里面的人物的经历啦，即是譬如说财主要拉撒路啦，同埋耶稣点样接待一啲人啦，令到佢觉得好被爱啦，耶稣饶恕人啦，咁咧亦都可以用我哋即系呢个事实上，医学界系承认人系有灵魂嘅，咁佢哋承认，当然唔系个个医生都承认啦，不过喺整体上咧，佢哋系知道好多人死咗咧，佢系。救返呢，佢会讲返周围嘅情景嘅。咁呢样嘢都系好多人大規模嘅研究呢发觉系真实嘅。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话俾佢听嘅。咁即系科学家都研究呢，咁亦都有好多输出嘅，就讲到关于呢个经历。咁呢就不过呢，佢哋因为佢有啲唔信耶稣嗰啲呢，就会将个经历呢淡化。淡化咩呢？去地獄嗰啲淡化嘅，就讲到个个都好舒服好开心嘅。咁就变咗呢，有啲人就以为我死咗就会舒服开心㗎，呢个系错误嘅。咁有啲人佢係会坦白承认真係有人去个地獄嘅。咁有啲就唔会嘅，就讲到总之系人死咗都会去到一个快乐嘅境界。咁咁我哋都话俾你听，系有呢啲嘅不同嘅书同埋见证啦。所以人有灵魂嘅，咁亦都有啲人去天堂或者见到耶稣见到天使系好开心嘅。咁所以真係有天堂有天使，亦都去到地狱好惨，因为我哋嘅罪要接受惩罚，亦都俾邪灵魔鬼，因为真係有邪灵嘅，佢会折磨喺个地狱里面。这个呢圣经冇讲嘅，不过呢个呢係好多人嘅经历呢，个个都讲到去到地狱呢係有折磨。咁我哋可以咁讲嘅，即係好多人去到地狱都话係俾啲邪灵折磨。咁你想唔想以后都开心呢？同埋呢地狱呢有一样嘢肯定嘅，就是冇晒神嘅恩典啦，因为我哋今日都享受神嘅恩典，有太阳、雨水、空气，我哋嘅身体仍然可以享受，我哋可以放松嘅人都好舒服嘅，环境系令到我哋舒服嘅，但系喺地狱系完全呢啲嘢乜都冇晒，咁你会关心咧？咁有啲人系好光硬，佢乜都唔关心，咁我哋就你
你可以继续去求问神啦，神系咪真啦，或者问神系咪啊，我系咪应该关心去天堂啦？咁即系可以同佢咁讲嗱，你或者你有危难嘅时候，你求耶稣帮助你赦免你，救你嘅灵魂啦。啊，可以同佢咁讲，亦都可以讲不同嘅见证啊。即系我而家讲紧不同嘅方法，帮助嗰啲好心硬嘅人。咁亦都可以使用我哋嘅啊嗰啲影片啊，即系我有好多影片，有啲证明有神啦、啊，有啲处理情绪啊，处理负面思想啊，处理人际关系，处理睡眠啊，呢啲影片咧，大家喺网上只要揾个 keywords， 即系个重点字，譬如睡眠叶牧师，然后咧就系、是、啊情绪叶牧师啊人啊被人影响叶牧师，咁咧你就会揾到我不同嘅。嘅影片咧，咁你就可以传俾嗰啲人咧，俾佢睇下咧，佢肯睇，咁希望有一日佢会被感动，会信主咯。即系我哋可以用各样嘅智慧，亦都可以喺网上搜寻到啲好嘅影片。嗱，英文就好多嘅，嗰啲人讲到去天堂地狱啊，系好多。咁咧就都有字幕嘅。咁大家如果有时间有兴趣咧，而你嘅英文程度可以做翻译咧。即是你明白那个句的意思，如果你偶然有些问题可以问我的，但是我真的没有这样的时间做。那如果大家有心去做呢，那有些影片我可以告诉你，他呢就讲得很清楚去到地狱的情况，有些讲得很清楚去到天堂的情况。那你有时间呢就去，我可以教你怎么做那些字幕。你做的字幕呢，那我们就可以传给不同的人了。那所以大家呢是可以即是用各样的智慧和啲影片呢来到使用来到传扬福音。啊，啱啱有个人问了一个问题呢，就是因为他用 WhatsApp 问我，灵界会不会影响已故的人士的审判呢？一个人审判去天堂一个地狱呢，是他再生的生命是怎样的。圣经是讲到啊，人都有死，死后且有审判，按照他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恶受报。就是说呢，是他一生是有没有信靠耶稣，有没有跟从耶稣。如果即是他一生他都是敌挡神的，抗拒神的，那他到死的时候是已经没有再没有机会了。是他的机会就是当他再生的时候他有信靠神的心。OK， 有没有人有问题想问呢？好，如果冇咧，我哋就祈祷下。我哋求主加力量俾我哋，祝福我哋有信心去向人传扬福音，神会祝福嘅。譬如我曾经试过带过两个教友，佢喺自己教堂咧祈祷系唔系好大嘅能力嘅，但系去到宣教嗰时咧，哇，好劲啊！嗰啲人好强烈经历，即系呢个都系对佢哋好大嘅影响啊！即系佢哋睇到啊，神可以咁样用佢哋。咁我都希望大家啊，我哋希望呢个将来解封啦，我哋有机会去宣教。咁我如果带大家去咧，就会去东南亚嗰啲近啲啦，就可以短啲时间。因为非洲咧，净系嗰个飞嘅旅程有时成日噶。点解会咁耐咧？唔系真系要咁耐，系因为转机啊，转机有时要等啊，所以咧系好耐。我试过喺飞机场瞓觉好多次，真系瞓觉咁啊，夹实晒啲所有嘅。啊，啲重要嘅嘢啦，咁啊，然后咧就喺度瞓觉咯。OK， 好嗱，咁我哋一齐祈祷下。因为天父，我哋感谢你，因为你啊，我哋大家可以起身吓、啊，放松嘅人吓、啊。亲爱天父，我哋多谢你，因为你充满慈爱，充满恩典，你系慈爱嘅神，你好爱我哋嘅，你好想祝福我哋，好想使用我哋嘅生命，你好乐意使用我哋嘅生命去祝福别人嘅。求主赦免我哋一切嘅罪，我哋生命中有任何嘅破口，求主耶稣赦免，帮助我哋处理我哋生命中嘅负面思想、负面情绪，我哋嘅自卑感。求主耶稣帮助我哋处理呢啲一切嘅问题，亦都处理任何嘅邪灵嘅攻击，帮助我哋咧靠住耶稣得胜。耶稣系能够叫我哋完全得胜嘅，我哋唔需要惧怕邪灵，因为耶稣话已经俾我哋权柄可以践踏蛇同蝎子。有胜过仇敌一切嘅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我哋嘅，所以我哋系完全唔需要惧怕，我哋可以放胆无惧去传扬福音，神一定喜悦嘅。当我哋传扬福音，又教训人遵守耶稣所吩咐嘅一切，
耶稣就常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耶稣与我们同在，就必定保护我们，必定保守我们，所以我们不需要惧怕邪灵的攻击，我们只要亲近神，同神有密切关系，同埋处理生命就唔需要受影响嘅。多谢天父嘅大恩，多谢天父嘅大爱，神同我哋一齐嘅。感谢天父，多谢耶稣，感谢耶稣。哈利路亚，神系最美善嘅，神系最美好嘅。我哋专心爱你，我哋享受你，我哋欢喜你。求主帮我哋嘅心去中意神，喜悦神，以神为乐。神啊，你真好啊！主耶稣，我多谢你。我哋感谢赞美你，主耶稣，我知道你深深爱我，我的心爱慕你，你是我一切，我是你冠冕上布石，也是你眼中的瞳印。我的心献给你，完全属于你。我是你冠冕上布石，也是你眼中的瞳印，我的心献给你，完全属于你。多谢天父，神你好爱我哋，好睇重我哋，你都好想将圣灵充满所有嘅信徒，所有信耶稣嘅人，你都好想将圣灵充满我哋。求主帮我哋处理生命。我哋生命里面有任何嘅唔好嘅嘢，有任何负面思想情绪，有任何嘅俾人影响或者自卑感，求主耶稣帮助我哋处理。任何嘅罪，求主帮助我哋处理。靠住耶稣基督化解一切唔好嘅嘢，化解一切嘅怨恨、伤害、一切嘅恶毒、一切嘅愤怒，不饶恕。求主耶稣帮我哋化解，就系话咧，神咁大祝福我哋，我哋唔好让任何罪影响我哋，唔好让不饶恕影响我哋，唔好让伤害影响我哋。我哋可以放手，唔介意人嘅伤害，人讲咩说话，只系停留喺空气，唔够一秒钟嘅。我哋唔需要捉实呢啲说话，我哋可以放手，我哋唔需要食垃圾，我哋唔需要介意人对我哋嘅伤害。我哋都心里面咧知道人系即系体恤人咧，佢因为受咗伤害，所以会伤害人。我哋就体恤佢哋，明白佢哋系罪人，系唔会停止伤害人嘅，佢系会继续伤害人嘅。我哋就唔介意啦，我哋都体恤佢求主俾我哋有柔和嘅心去同佢哋相处，建立同佢哋嘅关系，以至有一日可以带佢哋信耶稣。求主祝福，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耶稣，多谢耶稣嘅大恩，多谢耶稣嘅大爱。求主圣灵大大充满我哋，更新我哋，更新我哋，加力俾我哋，让我哋带住神嘅能力去祝福人。求主都帮我们能够呢聚集一起呢，多去聚集一起去祈祷，有圣灵的能力去祝福别人。感谢天父，赞美天父，多谢耶稣，感谢耶稣。哈利路亚，神你真美好啊，耶稣你真美好，感谢天父，哈利路亚，耶稣真美好。我们全心感激你，全心赞美你，全心爱你。我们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们，哈利路亚。大家有没有任何回应啊？嗱，我哋今晚有一个等候，听到我讲嘢啦，系你讲，系可以讲。想问一下咧，如果一个老人家佢本身咧，即系佢已经系其实有啲系老人痴呆嘅，咁但系咧就佢已经缺咗字，咁但系佢又成日会讲话即系唔系好相信神系独一嘅神咯，即系佢会话大家同样都系咁高咁大，即系佢有因为佢又以前有拜过观音啊呢啲咁样，咁我每次同佢祈祷嘅时候咧，以前咧就好抗拒嘅。咁但系咧，有一日我问佢，再想祝福佢嘅时候咧，我就问佢啊，你知唔知你自己死咗之后去边啊？佢突然间同我讲话，我会去地狱咯。咁我应该用乜嘢去回应翻佢？要更正翻佢呢个咁嘅谂法咧？咁我哋凡系有咩情况，我哋就问佢咯。点解你觉得你去地狱咯？你点解？譬如佢话啊，我做咗好多错事，做咗唔好嘅嘢，好啦，咁你
知唔知道耶稣嚟就系去救赎人，为我哋嘅罪钉喺十字架上咧？咁如果佢只系觉得啊，耶稣啊、观音啊都差唔多嘅，咁我哋就可以好简单咁讲俾佢听，系有证据嘅，圣经嘅证据啦，圣经预言咁好简单就话，耶稣未嚟一千年，圣经已经话定耶稣会钉十字架喎。而嗰阵时都冇钉十字架刑罚，过咗600年之后先至有钉十字架刑罚。咁啊，大卫点样知道将来耶稣会被钉十字架呢？就证明圣经系神嘅说话。但系所有经典、佛教啊呢啲，全部都冇呢啲嘅证据嘅。咁我哋知道神系真嘅。咁同埋好多人呢，啊，我哋奉耶稣名啦，赶邪灵啦，嗰啲拜观音嗰啲咧系有邪灵嘅。我哋啊，好明显讲到奉耶稣名赶观音嘅邪灵啦，系好明显佢有邪灵嘅彰显嘅。嗰阵时我啊初经历圣灵嗰阵时咧，有一个人咧，佢系当我哋一奉耶稣名咧赶呢个观音嘅邪灵，因为佢话佢契咗观音啊，佢即刻变咗咆哮嘅狮子咁样啊，即系咁咆哮，同埋喺度猛咁找个地下，找到啲手指甲都黑晒，即好明显系有嗰个邪灵嘅彰显嘅。咁所以话啊，咁你就唔好信啦，唔好信嗰啲观音啦，咁啊真信耶稣啦。咁另外我哋都俾佢同佢讲话，地狱系好惨噶，系好痛苦噶。咁你点解你会想去地狱咧？你或者你觉得自己一定去地狱咧？耶稣已经为你预备啦。咁即系用各样嘅智慧去帮助佢咯。咁即系譬如而家咁你终于住喺个火炉隔离，或者住喺火炉入边咧，你想入个火炉咧，你将会唔会将手放喺个嗰、那个啊炉头嗰度咧？烧啊开咗火嘅炉头咧，我哋都唔会咁做。咁我哋都会咧选择住喺舒服嘅地方啊，选择有冷气舒服啲，就唔会选择去火炉侧边噶嘛。咁所以我哋就会话啊，神咁好咁爱你，为你预备咗救恩，咁你点解要去地狱咧？咁我想讲咧，有一个好多人嘅嗰个信念上嘅一个问题咧，就系佢觉得咧，首先我唔中意用决策呢个字眼嘅，因为圣经系讲到，当我哋死在罪恶过犯嘅时候咧，神就叫我哋活过嚟，系神叫我哋活过嚟，系神将我哋更新噶，系即系当人听到神嘅说话嘅时候，佢里面就会搅动啊，佢自己就好想信耶稣，嗰阵其实已经改变咗，佢已经系改变咗，虽然佢未表达，但系佢系神将佢更新改变。咁我哋人系可以啊表达信主嘅，可以悔改认罪，但系唔系佢决志由佢成为基督徒，佢系成为基督徒由佢跟住祈祷啊，即系佢个里面改变咗啊，然后佢咧就跟我哋一齐祈祷，所以我唔中意用决志呢个字眼嘅，我就会话咧系佢咧表示信主或者一齐祈祷信主。有好多人咧就话啊，佢话信主喎，咁佢真系得救啦？唔系一定嘅，因为我哋都讲过。啊！得救必然嘅果子啊，即系佢必然咧系真心嘅悔改啊，继续悔改，继续信靠耶稣做救主。有啲人根本就起初嘅时候都唔系真正嘅悔改，所以我哋需要同佢讲更多解释关于罪啦。你我哋闹个人啊，得罪人啊，伤害人啊，讲个大话啊，贪心自私啊，啊做一啲啊唔应该做嘅嘢啊，有啲咩唔见得光啊，全部呢啲都需要喺神面前接受审判嘅。咁我哋。啊！我哋就求主赦免我哋嘅罪啦，咁即系同佢解释清楚罪啦。咁同埋得救嘅人系会有嘅改变同埋表现啊。咁咧第一悔改嗰度咧就会佢会继续圣灵会叫佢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即系圣灵会继续感动佢知罪，亦都咧唔系圣灵嘅感动，冇人能够称耶稣为主。咁所以咧系会圣灵会感动佢去掹住耶稣嘅。咁亦都有其他嘅果子啦。就当然我哋就唔系话你有呢果子先得救。而是说我们真信耶稣，我们的生命就会改变了，我们会祈祷啦，这个亲近神啦，会爱神啦，感谢神啦，会圣经吩咐的我们遵从啦，不要再犯罪啦，去爱神爱人啦，咁亦都呢去讲俾人听关于耶稣啦，这个就是侍奉啦，就是啊会祝福主的弟兄，咁呢啲就是那个果子，但是就不是告诉你，你做了这些先得救，真心悔改信耶稣就得救。但实际好多人是不是真心悔改信耶稣的，那我们需要解释给他听，真心为到我们的罪去认罪，真心想回我们的罪，所以我们可以很指明地讲出某些的罪，还有信靠耶稣，不要只是说信有的耶稣，是信靠，信靠英文用 trust， 即是信靠耶稣做救主，他是我的救主，他是我的主人，
我整个人依靠他，信靠他。那这个人继续是这样，并且跟他讲，你当你这样做的真你、有你圣灵就会改变你的，你就会知罪，你会继续信靠耶稣，就证明神在你里面，你就是有神改变你。那我们继续听神话呢，神就继续停留在我们身上。但如果个人不听话，譬如他又继续去闹人，又发脾气，成日都做一些不好的事，那他是可以抗拒圣灵，以致圣灵会离开他，他可以失去救恩的。OK， 我有没有回答到你？咁我想问一下咧，咁如果佢本身佢有情绪，即系有抑郁啊嗰啲咁样咧，系咪都会难啲去佢会明白噶？会嘅，难啲明白。咁但系亦都因为佢抑郁咧，佢有更大需要。咁所以我话俾佢听，嗱，我哋都可以咁嘅为佢祈祷啊。咁祈祷时，你有冇觉得平安舒服啊？佢话有。嗱，咁即系耶稣可以帮你嘅抑郁、啊。咁你可唔可以咧？多亲近神，咁你咧处理你嘅抑郁，等你唔好。成日在抑郁之中，咁亦都当然一定要教佢点样处理生命嘅。即系我哋处理生命咧，唔系净系为佢祈祷嘅，系需要处理佢嘅情绪，需要即系佢魂与灵去处理嘅，即系全人去处理。佢嘅思想要处理，咁啊思想点样处理咧？就系话唔介意人对佢伤害，唔介意人做嘅嘢啊，咁咧就同埋咧系时时感谢神。爱神清理里面的垃圾，这样我们需要去这样跟他解释咯。OK， 好，你那里我有没有答到你？多谢牧师。OK， 好，还有弟兄想问问题。阿威弟兄，是。牧师你好， 我有个分享的，是神的话语，就是神给我启示的，是感谢主。我感谢主啊，因为我经历我阿爸的安息咧，咁神咧就安慰我啊，有一个用一段经文安慰我，就系咧，凡事感恩啊，系、凡事感恩。咁呢句系出自呢个保罗嘅，吓、出自呢个保罗嘅。保罗话凡事感恩啦、啊。咁我亦都喺神亦都启示我喺大卫身上，亦都睇到凡事感恩咯、啊，系啦。咁又感谢主，又迎合到牧师你所讲嘅咧，轻松得胜，系啦，咁样咯，所以我感谢主嘅，系啦， okay, 分享咁多，好多谢主，感谢主，阿门，主安慰你，祝福你，多谢主。Okay, 好，仲有冇人有问题想问？咁我希望大家都尝试用呢个经历圣灵报道法啊，就话帮人经历圣灵。咁首先自己练习。为人按手祈祷，然后呢就在适当的时候，有些人呢我们就可以跟他说、你想不想我为你祈祷啊？当然是做了我讲的那些步骤先啦。我试过在街上跟人祈祷，他都经历到圣灵的。